雲霧屏風燭影深，長河漸落曉聲沉。為咗個聲律係嫦娥應悔偷靈陽，碧海青天夜夜深。點解唔讀應呢？因為應呢得個悔就係固執，喺聲律上唔好，所以以前啲廣東老先生呢，就讀嫦娥應悔偷靈陽，就唔讀應嘅。咁解，其實釋義呢就係解應嘅。咁呢個係乜嚟呢？雲霧屏風燭影深，大家都知㗎啦。雲霧屏風一樣嘢啦嚇，燭影深啊，梗係點答出啦。嗱，而家大家喺度寫嘅時間咧，你要明白雲霧屏風就燭影深，燭影深係咩意思啊？已經係長夜好蠟燭嗰度。係啦，已經嗰啲紅燭淚咧就一路多㗎啦，即係時間過去。點解你咁解咧？因為下邊一個漸字，係咪啊？個長河漸落，就曉聲沉，係嗰個時間嘅推移嚟㗎嘛。第一句又寫時間推移，第二句就係應咗第一句寫個時間嘅推移。長河就大家知道係銀河漸落，曉聲沉，連曉聲都冇埋嘅時間就天光啦。即係嗰個係時間嘅推移。點解佢唔寫銀河？哦，冇所謂嘅，冇所謂嘅。嗰個問題咧，好多人寫嘢嘅時間咧，就係個聲律嗰個問題。雖然銀咧都係平聲，但你讀落去咧，係咪長河好過銀河？係咪啊？你試下個聲律本身咧，長河係好過銀河，係由聲律裏邊去想，就唔一定係個意義裏邊本身係想。長河咧，仲有長河嘅字咧，喺度用嘅好處咧，就同嗰個漸落咧，就變成咗個推移嘅空間喺度，時間嘅推移喺度。用個銀河咧就實咗喺度，個景象冇咁靚嘅，所以長河漸落曉聲沉。嗰個就喺個句嘅嗰個意義裏邊本身嚟講咧，講時間嘅推移嚟講咧，係長河咧就好過銀河。同時呢個長字嘅本身嚟講咧，係代表長夜漫漫嘅時間，佢全晚冇瞓覺。如果全晚有瞓覺咧，佢就見唔到長河漸落曉聲沉呢個景嘅。係嘛？你睇下呢個景啊，佢眼望住㗎，佢先寫得到呢個景出嚟㗎。若果唔係咧，一覺醒來都曉聲沉，咁佢瞓緊覺。佢長河漸落曉聲沉咧，佢嗰個推移喺度，即係佢詩人嘅用心用一個字咧，第一個就燭影深，你知道佢喺度睇。第二個用個漸落。去扣連翻個深字，點解咁咧？佢成晚終宵不寐，因為咁咧，你先見到佢嘅孤寂，夜中不能寐，嗰個孤寂。有個孤寂咧，就推演到嫦娥都應悔偷靈陽，嫦娥係孤寂。嫦娥嘅典故大家都識啦，西王母后羿點嗰啲唔使我講啦。所以佢因為咁呢，就碧海青天就夜夜深。另外有一句詩李商隱嘅：嫦娥孤棲啲與誰鄰？
常話自己一個人，有邊個陪佢咧？咁到底呢首詩寫乜嘢咧？所以人哋就話，大概呢個係一個道姑，係一個道姑，因為喺唐代末期嘅人咧，好多女子係入道成風嘅，由唐代開始都係㗎啦，由楊貴妃起都係㗎啦。咁因為呢啲咧就唔能夠明白寫出嚟嘅，所以用隱喻嘅方式去寫。其之所以話佢行為不軌，就係寫呢啲。我俾呢首詩你咧，就話俾你聽，佢係眷戀一個道姑。點解我唔講咧？因為後邊所講嘅咧，都係佢點樣勾引人嘅機設，同埋點樣去講個道姑，所以我唔講咁快。我留翻下次咧啲譯文，即係咁解。我講到嗰度好正面㗎，嗰個道亡妻㗎咋，好正面㗎。咁呢啲詭異嘅行為咧，咁就你自己翻去慢慢想嘅嚇，得未啊？咁好啊。好啊，多謝方老師。